各位观众，工联以话新一辑又同大家见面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请到咧，今日重点要讲讲旅游巴司机而家面对嘅情况。今日隔篱呢位咧就系赵哥，系我哋旅游巴嘅从业员。你隔篱位咧，少华咧，大家都可能都见过啦，系我哋汽车工会嘅主席啊，介绍下我哋啲交通运输行业里面啲嘅情况。因为大家都知道咧，最近嗰个暴力冲击咧，对香港嘅成个游客咧影响非常之大嘅。有啲估計咧，超過一半嘅遊客咧係少得嚟香港，咁呢個咧直接同旅遊業咧好大嘅衝擊啊！特別係嗰個我哋旅遊巴嘅司機，阿趙哥可唔可以介紹下我哋而家香港旅遊巴嗰個嘅情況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，黃理事長，係啊，因為咧我哋作為做旅遊車司機咧，喺近期呢個社會運動啦，自從呢個六月底開始之後咧。咁去到七月咧，其實我哋開始嘅工作量咧就一路係減少咗。咁喺以往嚟講咧，一個月咧就有，如果國內團嚟講咧，都有成300多團一日到香港嘅。咁啊，我哋每日都工作，都冇乜點停。咁啊，差唔多啊，如果大家都喺勤力工作咧，每日每個月可以做30天工嘅。咁我哋嗰陣時都，如果大家好勤力咁去做咧。咁啊，都有30,000-40,000元左近嘅入息嘅咁樣樣。咁當然啦，一去到七月咧，其實都少咗一半啦。咁啊，我哋差唔多啊，一個禮拜就開得個2團咁樣樣。咁所以個入息咧都已經開始少咗一半。係啊，但係趙哥，我都聽過我哋旅遊巴啲咧，大家你一講啲30-40,000元，大家覺得係好鬼正做旅遊巴。但我聽完之後咧，其實係都幾辛苦錢嚟噶啦。係。而家旅遊巴司機咧就係、是。基本一樣嘢就係我哋個長工時過勞低薪啊！我計過，你哋做嘅時候咧，你講30,000元咧，係一個月差唔多開30日，每日咧係11-12個鐘頭嘅。最少㗎啦，12個鐘係最少啊！開足30日工，咁就真係12個鐘，有時甚至無謂唔止㗎。有啲旅客如果佢有夜晚有活動咧，咁我哋都仲要送咗佢一對譬如遊遊船河啊，或者佢有啲中意加食晚飯啊。去一啲山頂嘅觀光啊咁樣啦，咁啊翻到酒店咧，成11點鐘噶啦。係啊，咁啊我哋可能做咗成15個鐘、16個鐘都有嘅咁樣樣。係啊，所以如果從我哋講標準工時嚟講咧，做8個鐘頭之後咧，至上嗰啲啊同 OT 1.5去計嘅時候咧，其實計下咧，我哋旅遊巴司嘅時薪咧，其實又唔係特別高喎。係啊，就可以咁講啦。係嘛，啱嘅。即係話實際上咧，就係一種嘅辛苦錢。冇錯。但係點解辛苦錢咧？就係、是、我知道旅遊巴咧，差唔多有應該7,000個從業員嘅。係。點解咁辛苦都肯做咧？我感覺上好多都係啲要養家啊，要面對啲供樓啊，咪呢啲嘅情況。冇錯，因為如果特別係做旅行團嘅司機咧，佢都係比較年青啲嘅司機，因為咧佢都有啱曬體力咧，佢先可以維持到一日做10多個鐘不停咁嘅工作。咁佢揾個30-40,000元，咁佢又要養家啦，可能好多都係因為。又要上了車了，要供樓了，那就是每個月呢，所以他都這麼願意要勤力工作，所以呢就可以維持他的生計。那現在就很慘了，因為少了一半收入，但是接下來呢情況更加壞了，去到九月，一個星期呢都開了一班，即這個我想九月埋尾呢，我們作為司機的呢可能都是賺到10,000元左右。咁同以往揾30,000元，即係唔好講40,000啦，揾30,000元嘅嚟講，咁即係31,000。咁根本咧，即係連嗰個生活都維持唔到。所以咧，呢個情況繼續惡化落去咧，我諗我哋作為司機前線嘅嚟講咧，真係好吃力，但係又都好無奈，都唔知點算好。係啊，都請阿趙哥同埋阿邵華臣咧，因為前嗰日咧，我睇到一個喺沙田啊，有個兩夫妻啊。有衝突嘅時候咧，都要攞啲鐵通出嚟啊！嚇，好鬼燥啊！一睇翻咧就話都係揸旅遊巴嚟嘅，即係感覺上咧，我哋啲職業司機都嘅講嘅收入減少，諗壓力啊！即係我哋一般人講都係講，咦點解嗰啲打工仔咁鬼燥咩啲咧？其實我好鬼擔心嘅就係你長期失業，又面對供樓啊！你啲仔女又開始有翻學嘅時候咧，要使錢嘅時候咧，真係好燥嘅係咪啊？即係阿少華咪都係嗰個特別交通運輸業嗰裏面咧，最的士啲都係受影響嘅，咪都開始感覺我咁就你啱開始嘅時候咧，可能仲有啲儲蓄啊，仲有啲我哋講話仲有啲谷種去食啊。但係而家好似係咪應該
個行咁應該都會有啲燥嘅情況出現咗咧。係，因為都已經持續咗三個月噶啦，搞到依家啲司機咧，其實冇乜意欲去開工，市民又冇乜意欲去搭車。佢哋開工嗰時咧，又驚，又驚自己嘅人身安全，又驚架車俾人剝爛，剝爛要自己賠啊，因為冇保險啊。咁誒，佢哋依家咪社會運動。咁啊，令到佢哋嘅收入一定大減嘅。如果喺的士嚟講咧，希望就政府可以幫下手啦，有啲津貼俾啲前線嘅司機，佢哋係第一個實際嘅損害者嚟嘅，因為生意已經起碼冇咗三成至到四成。咁佢哋仲要繼續開工，有啲剩話車都唔租啦，一日轉行啦，暫時唞下。咁但係都唔係長遠嘅，因為已經係持續三個月啦，可以唞幾日啫。再繼續落去真係唔得啊！係啊，所以而家我點解要提呢個問題咧？就話因為都見到啲出邊啲嘅時候咧，佢又唔係好瞭解啲打工仔情況咧，都講話而家唔係啊，啲好似成個環境都好啊，個失業率啱最近嘅失業率都係2.9喎，都好似好低喎，冇乜影響喎。但實際上我發覺咧，好多講呢啲咧都有啲啊，即係有啲鐵飯碗嗰啲嘅啊，唔休冇乜就業嗰啲嘅壓力嘅。但係而家好多打工仔咧。其實不是一個失業的問題，而是因為開工不夠少。先阿趙哥所講的，喂，我之前是3-4萬元，而家得10,000元，呢一個嘅壓力咧係非常之大。我不知道我哋旅遊巴司機嗰種嘅捱得幾耐。我估啊，因為好多時候肯定供樓嗰啲，我估啊，即係平時應該唔會有好多錢咧。我哋好想開工，我哋日日都好想開工，瞓醒覺我哋就想去開工。但問題咧好無奈。係日日都接唔到公司派 order， 咁呢個我哋真係其實都唔知點樣做好啦。咁日日都係希望社會盡快平復啦。咁但係睇到嘅情況又係一日壞過一日，每個禮拜就恐怖嗰個禮拜。咁我哋都其實希望即係盡快平息啦。咁但係呢段時間咧，我哋即係咁樣嘅收入咧，好多司機都根本係捱唔住。咁希望其實都政府都可能幫下手啦。係啊，就你可以捱得幾耐咧？我成日同佢講就話，司機又好，我哋啲飲食啊、零售嗰啲嘅，特別喺灣仔、喺銅鑼灣嗰啲旺區啲租金好貴噶嘛，而家生意有好多話少咗一半咁滯嘅。佢希望咧快啲恢復嘅時候咧，仲可以啲追翻。如果成個呢件事咧，暴力衝擊仲不斷咁樣去升級嘅時候咧。可能最一兩個月咧，就分分鐘就捱唔到嘅時候倒閉，咁就要裁員。我唔知道我哋啲旅遊巴嗰個行業裏面咧，大概可以捱幾耐嗰個情況。我相信，如果而家都九月中啦，我諗相信過埋呢個九月咧，如果嗰個情況咧繼續惡化落去咧，我相信即係有啲公司可能要叫啲司機，可能即係要。馬手即係可能要辭退部分司機，因為可能車公司自己都捱唔住，咁佢白養你哋都佢都冇嘢做，咁大家都慘嘅時候，可能佢都係向咗我哋司機開刀先。呢個當然我哋唔想見到咁嘅情況啦，係嘛？咁即係我喺呢度就呼籲，如果政府嘅或者理事長你都向政府反映下啦，即係話其實咧我哋咧可以做一啲嘢嘅，幫下司機過呢個短期嘅難關，就係話。其實可以舉辦一啲CK 或者啲導遊嘅培訓課程，咁趁住而家既然佢哋都咁少嘢做咧，佢好有好多時間咧可以去上一啲培訓班，咁增進咗佢哋對呢個旅遊業嘅認知同埋個知識，提升咗佢哋嘅專業水平。咁將來面對旅客啦復甦嗰陣時候咧，咁我哋做一啲優質嘅司機，一個好嘅榜樣，咁令到咧遊客嚟咗香港之後咧，帶翻一個美好嘅回憶翻去佢哋嘅國家，去宣傳翻我哋香港。咁我呢個咧就我哋希望係可以做得到啦。第一，咁第二當然啦，培訓咁我哋都唔會有錢俾學費嘅。坦白講，咁我都呼籲政府咧，呢啲司機佢既然肯去做培訓，做優質司機，如果佢課堂畢業之後咧，希望有一個生活津貼。我希望每一個司機咧一個月咧能夠有俾到5,000元。咁咧希望如果咁樣樣咧喺個短時間裏邊咧。幫下我哋啦，咁樣樣。係，但係照顧我而家嗰個情況咧，所以點解話會有嗰個面，我亦接到唔少啲就有啲出邊呢啲有啲同情啲激進消費者就覺得，好似成個衝擊裏面咧，好似冇乜問題喎。即係等於地鐵你整爛完之後咧，第二日好似又通翻喎。就連啲政府官員都係㗎，佢可能就係睇嗰個數字啊，2.9好低啫。
啊，即係我哋提呢啲嘢咧，我有時覺得啲官員咧有時候比較離地啊，佢唔知道嗰種嘅失業率咧，嗰種數字咧，一個係滯後，第二個失業率咧係反映唔到呢個收入下跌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點解話我哋搞呢個節目一個主要嘅目的，點解要揾阿趙哥類似啲從業員嚟咧？就要反映一啲真實嘅情況俾社會知道。如果再咁樣嘅不斷咁樣衝擊落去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而家收入減少，可能放啲無薪假，再遲啲落去咧，分分鐘係冇份工做嘅。另外就係政府裏面咧，佢都要知道咧，其實咁樣落去咧，可能會失業嚴重嘅，所以要諗下啊！我哋都提出嘅，官僚提出嗰個緊急失業援助金啊，就話要求啲咩咧？就係要求如果失業一個月嘅符合資格嘅咧，就可以申領呢一個緊急嘅失業援助金。佢嘅可以攞到申領幾多咧？就係14,000元最高啊，係原有工資嘅八成。點解話14,000元咧？14,000元就係工資中位數嘅八成啊，應該嚟講就幫到啊大多數嘅打工仔咧，可能係渡過難關啊，嗰個時間大概6個月到啦啊呢個嘅情況。因為點解要提呢樣嘢咧？我哋知道咧，嗰個失業會越嚟越嚴重嘅話咧，政府啊定啲法例咩啲咧，有個時間嚟嘅。你真係失業率嚴重嘅話，再搞呢啲咧，可能分咗幾個月。所以點解話我哋要點解要先講要提出呢樣有啲預見性咧？就係失業率惡化嘅時候，可能我哋真係政府要盡快去立法，冇錯，要有個緊急嘅失業援助金。係到啊兩三個月之後真係爆發嘅時候咧，咪即時咧都可以幫到啲失業嘅工友咯。頭先你講嗰、那個。培訓嗰啲都係㗎，喂，政府而家就要諗㗎啦，冇錯，就唔係話喂失業嚴重，佢就再諗咧，再推出咧，你知道政府啲官僚唔係話我哋講完咗之後，一日兩日就做到嘅，分分鐘兩三個月，有啲半年先做到嘅時候咧，遠水救唔到近火，所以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呢個節目咧，就係要備到啲社會政府要了解我哋各行各業啲嘅情況咧，能夠預見到嗰個嘅情況咧，能夠及時咧。去做啲嘅安排，係咪阿少華都係啊？我哋工會都有時都有啲提到啲具體啲嘅政策啊，幫嗰啲嘅我哋嘅旅遊巴司機係嘛？我未講政策之前咧，其實睇到依三個月裏邊嘅事件之後咧，其實已經有啲公司開始係減薪，咁工會亦都收到一啲求助，咁啊經過工會介入之後咧，件事就可以平息咗，暫時佢就唔會減薪，咁但係。不知道件事會演變到幾耐，玩下手，公司都未必頂得住噶啦，頂唔住嗰時，究竟用咩方法咧？係咪真係叫做共度時間？希望咧就叫做可以最盡嘅，睇下可唔可以清下啲大假啦，或者係放下無薪假啦。如果減薪咧，其實好慘嘅，一減咗薪之後咧，有排都翻唔到轉頭，可以上翻去原本嘅人工。咁另外我講緊政策啦，我記得政府裏邊其實一路都推廣一樣嘢嘅，希望幫助一啲商業車可以泊位。咁就係叫做我依家睇我有幅相咧，見到有啲旅遊巴啊、貨車啊啲嘢，全部泊位咧好差噶啦已經。政府去推出一啲泊位嘅政策，完全都幫助唔到嘅，有時就唔明確嘅。可以簡單舉一個例，喺街裏邊嗰個街標，佢夜晚我嚟泊一啲商用車，但佢冇一個清晰嘅指示。只係得頭尾牌會係咁去顯示，地下又冇顯示，所以私家車全部泊曬入去嘅，夜晚俾人抄牌。商用車想話泊又泊唔到，其實依個政策已經係有啲問題。做嘅做一半，另外一半又唔做。咁你話喺有啲叫夜晚專係俾一啲商業區商業車去泊嘅咧，亦都係冇用嘅。去到之後，亦都全部見到啲私家車全部泊滿曬，搞到旅遊巴啊貨車完全冇得泊。因為我哋係收夜工啊嘛，咁。即係我哋做旅遊車，平均真係收車都可能9點零鐘嘅，最早嘅啦咁樣。咁你去到啲街嗰度，其實好多人都收曬工擺曬喺度，包括貨車啊等等其他所有車輛。我哋架車又大，12米咁長，咁即係都冇一個足夠嘅位置，咁唯有就周街泊咯。最後咧就係石油乾咯，石油乾就係司機自己又要即係。減人工啦，變相咁你點可能日日帶咁多錢翻工咧？日日320元都唔係辦法㗎。再加上而家仲慘喎，有工開都話即係有錢揾啊，同埋你有機會都唔係話日抄到你啊。咁假設好彩揾到位嘅，依家咧成日走去看車喎，係嘛？咁你點由朝看到晚咧？部車又交俾你喎，又冇停車場喎，公司又冇派位俾我哋喎。咁我哋成日看住架車，又冇望住架車，又冇嘢做。啊！錢又冇得揾，咁即係心情咧，一係差過一日啦，真係好慘。但呢個又做嗰陣，諗下點樣去幫我哋啲從業員嘅時候咧，頭先你講嗰、那個，我哋講話緊急失業援助金，啲培訓之外咧，我成日諗一另一個嘅，
在台灣呢面對問題的時候呢，他要鼓勵本地的旅遊消費呢，有些的贊助本地的團的。我想這個是不是都可以去他想想，就說我們揸好多旅遊巴，除了說外地團之外呢，因為外地的發覺很難很快恢復的，因為感覺上香港是很亂的，不安全的時候呢，是不是本地呢都有很多啊，我們說話秋天，就算還有秋天都有一個本地遊的季節的時候呢，是啊，沒錯。我經常想想政府呢，不要只是派錢，我覺得派錢作用不大，倒不如派些消費券給你，每人給你錢，你啊可以參加一些團的時候呢，本地團的話呢，咦就有些的津貼，那個時候我經常覺得對本地旅遊啊，我們司機啊，零售飲食是不是大旺了呢，是不是這個都是一個好的方法呢？這個在短期裏面都可以做多一些這樣的功夫的，因為其實呢，大約十月之後呢，每一年呢秋季的旅行呢，其實都是我們香港的旺季，本地旅遊都是旺季。咁正正而家即係社會運動咁嘅情況下咧，我亦都恐怕咧，即係某啲團體咧，佢對於呢、這個秋季旅行咧舉辦嘅情況咧，佢都好大嘅考慮，可能分分鐘咧考慮到即係旅客嘅安全咧，佢就取消啦，今年就唔搞啦咁樣。咁如果咁樣樣咧，就即係內地團又唔嚟，本地團又冇咧，咁即係內地團嘅司機而家我哋直接受影響啦，本地團嘅司機嚟緊咧又受影響，即係又多一班司機咧又揾少咗錢噶啦，即係呢個咧積積埋埋咧就。即係好多即係旅遊車司機咧，即係步入咗好困難嘅境狀。咁啊，希望啦，係啦，就係咁講啦。阿李市長你都提出好啊。咁啊，即係政府咧，即係或者民政處啊，特別啦，佢啊做地區嘅服務咧，啊就係趁住呢啲時候咧，辦多啲本地嘅旅行團，派啲消費券啊，同啲商店啊，同啲食肆咧，大家聯手。做多啲運動啊，包括其他而家海洋公園都少人去啦，俾我哋去多啲啦，迪士尼啊啲，俾我哋去玩有消費，即係咁樣樣咧，就我哋從業員有嘢做，到時有公開，市民又可以有一個和諧嘅假日，大家一齊出嚟整熱鬧嘅社會，俾人睇到我哋香港唔係咁差嘅，呢個係好嘅形象嚟噶嘛。其實呢個真的要做啦，李市長。係啊，因為咁上，因為香港人啲，我見好多幾嘅俾壓抑啲，抑鬱啲嘅嚇。對比喂，有啲旅行係開心下。另一個咧，除咗旅遊巴之外咧，我最近都聽到咧啲觀光船都係㗎，以前遊船嗰啲都少咗好多嘅，開工都唔夠嘅。如果話鼓勵本地啲，譬如旅遊一日遊或者遊船可咁嘅時候咧，大旺咗。我哋司機又好，我哋啲觀光船啊，嗰啲零售飲食嗰啲啊，成個旺咗咧。夏天遊船可又係旺季嚟㗎。係啊，咁我都有同嗰啲即係租船嗰啲有傾過，原來佢哋今年個生意都係跌咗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好多人冇心情玩啊，係冇心情，唔係話個海唔安全啊，係冇心情，咁咪唔去玩咯咁樣。咁所以就變咗又係少咗一啲人嘅。咁所以呢啲咧，亦都可以推廣陸上、海上嘅旅遊運動，即係本地嘅啊，咁啊推出嚟，咁啊希望多啲市民去參加啊，咁啊就令到個社會和諧啲啦，氣氛就好啲啦。係啊，但係照顧我哋都有啲請客，因為我同啲人佢傾嘅時候咧，佢哋成日講，為啲旅遊啲，可能內地客啲嚟到一日遊啲，可能買下嘢咩啲啊，我特別嗰啲對嗰啲藥房或者益到啲藥房，香港咧感覺上而家睇到，咦啊人流少咗，行街舒服咗。但係我成日感覺上，喂佢哋低估咗內地啲好似遊客嗰種嘅消費，係咪冇感覺上係內地啲遊客有就一日遊都好啦，譬如藥房買嘢，佢哋成日講藥房買嘢係咪即益咗個老闆咯，或者係啲個租嗰個時候咧係益咗啲嘅業主咯。但係我感覺上係後面仲有好多物流啊、其他啲司機啊、一紮啲嘅嘢。咁你呢行你熟嘅，你感覺上係。你都接觸不同的外地團、內地團，你感覺上那個消費模式的情況如何？如果以旅客的消費呢，其實呢一定是內地團的消費能力最強的了。你國際旅客呢就他們不是沒有消費力，不過他的消費力呢就不是在那些那麼零零碎碎的買藥房啊、買濕碎日用品啊這些，他們就不是這些，他們可能買一些高檔的一件半件這樣，即是他有目標來的，買了就算數，不會亂買。但是國內的旅客呢，因為始終我們國家十幾個人口呢，內地的需求很大，他落到來香港呢，見到一些好的東西呢，價廉物美咧，佢想買多啲翻去送俾朋友嘛，咁唔係佢自己用嘅，佢送俾人嘅，咁所以變咗咧，佢哋會買多啲，啊買多啲咧，咁個消費力又強。咁我哋都知㗎，我哋做嘢，啲旅客落到嚟咧，去到啲購物點啊，咁一袋二袋咁，即係成車拎走嘅。走嗰陣時咧，個個都玩住幾袋嘢走，咁呢啲就證明佢哋有消費能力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一旅客少咗，咁呢個令到個零售都差咗，
零售差咗，唔係話啊，如果老闆揾少咗喎，嗰個業主個租啊，或者減租啊，或者冇人租啊，冇咗鋪，其實唔係嘅。我哋啲零售從業員，佢就冇一份工啊。呢啲都係我哋基層嘅工友嚟嘅，係嘛？人哋都係揾個萬零蚊做個sales。咁如果冇生意做嘅，呢啲鋪頭好快就會結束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咁嘅咁啊，有一批零售嘅從業員咧又失業啦。係啊，運輸嘅又冇咗啦。運輸都係我哋基層嘅員工嚟嘛，我哋啲工友運輸業係嘛，又冇得做運輸咯，咁啊又炒人咯，好快炒㗎呢啲，結束間公司容乜易啫？買車話都冇咁容易，咁啊又有一批人咧又冇嘢做，咁一路咁衍生落去咧，整個社會咧，我哋基層嘅員工咧就最慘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感覺上內地啲，我觀察啫，內地啲嗰啲遊客啊，內地人嚟香港有乜嘢咧，同一般啲外嘅遊客唔同啊。第一個，佢落去買咧，唔係淨係買一個人用嘅嘢，仲買啊，就送好多朋友咩啲親戚朋友啊，一個人可分都買幾個人嘅份量。冇錯。第二個咧，佢買啲嘢比較大眾化啲嘅。咁嘅時候咧，一般嘅鋪頭咩啲咧都受惠嘅，譬如旺角啊，好多啲地方嗰啲，佢有時候買啲手機啊、電器啊或者其他啲日常用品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帶動嗰個效應咧。剛才正趙哥說的，如果你買些高檔的東西，買一件可能一二萬元的時候，對一般那個市場的消費的帶動，可能反而就沒有一個買些日常用品，啊，可能一千元就一攞那些的時候，可能帶動會更加大，是吧？是啊。好，我們時間都差不多，多謝趙哥趙華呢，我們介紹一下我們那個旅遊巴的情況。這裡呢，我們都希望現在這個的混亂的局面呢，希望能夠盡快去平息，恢復社會秩序呢，大家有公開，那個社會會穩定。我經常說我們的打工仔最重要的，我們一個詞語叫安居樂業，一個要有一個穩定的工作有收入，第二個呢居住，有地方住，所以我這個怎樣能夠改善我們的就業質素和改善居住的問題，我估我們工聯會在這兩個方面一定要重點去做的，都希望我們社會也好，我們政府官員也好，如果看到這一集的時候，其實真的早點想一想未來裡面那個打工仔的就業出現的問題，特別是收入下降的時候，怎樣能夠幫到我們各行各業的工友，是不是？好，謝謝，好，我們這裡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